Hi，我係 Alex。之後 Time 係一個賣手錶同手錶故仔嘅 channel。買手錶當然係要俾錢啦，但係聽故仔係無價嘅。你仲唔快啲 subscribe 同加入我哋嘅 Watch Club？今集嘅節目要開始啦！買錶中伏咧可以喊幾年啊，但係咧揾我問價咧只係需要幾秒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錶咧，不妨可以揾我免費查詢、免費報價。嗱，今日咧你面前有一盤錶，咁啊有 Tag Heuer 啦，跟住有 IWC。具體型號唔係好詳細講啦嚇，咁啊仲有 AP 啦，跟住有FP Journe 啦，跟住仲會有朗格啦。咁啊，上面咧有兩隻嘅，一隻咧就係 Roger Dubuis， 跟住隔離嗰隻咧就會係呢一個嘅 Landdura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嚟睇呢啲錶嘅打磨功夫究竟做成點樣。咁我哋咧由最平嘅 Tag Heuer Monaco 開始睇起。成日都話咩打磨靚唔靚？喂，究竟點樣睇嘅咧？咁我哋咧今日主要咧會係睇日內瓦條紋本身嘅。咁啊，如果以呢隻錶嚟講咧，就主要係個舵上面有啲日內瓦條紋啦。嗱，我都承認，如果咧透過鏡頭去睇嘅話咧，其實你咁多隻錶咧，未必真係睇得出個質感嘅。但係如果你現場睇，你拎實錶上手咧，你係會見到有明顯嘅分別。咁究竟咧日內瓦條紋點樣為之好定唔好咧？其實主要咧就係睇個條紋究竟會唔會扁平啊？咁同埋反光嘅時候咧，會唔會似薄霧咁嘅感覺？呢隻 IWC 咧二手價係4萬蚊，咁你見到咧啲紋係深嘅，同埋咧有啲刀鋸感。光線打落去咧，睇落去好硬嗰個感覺，閃得咧係比較刺眼少少，有粗糙嘅火粒感嘅。如果要求唔高，呢一種嘅打磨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如果咧拎比較平嘅1萬蚊樓下嘅錶去做對比，的確咧係會有好大分別嘅。不過今日咧我哋係想嚟睇嘅咧就係由平至貴，咁啊究竟有啲乜嘢大分別？你面前咧呢一隻咧 Roger Dubuis 啦，嗱唔好諗嗰個機芯嘅佈局究竟咧係咪複雜，因為佢本身係一隻 chronograph 嚟嘅，咁所以咧個佈局一定係比較複雜少少。我哋咧主要睇咧嗰啲夾板上面嘅條紋打磨啦。嗱，你見到呢一隻咧都同隻 IWC 咧係比較接近嘅，不過咧嗰種紅彩嘅感覺咧係會比較明顯少少，即係話咧你照落去咧，你會見到咧佢嗰啲反光咧係會有彩色嘅感覺嘅，好似彩虹咁樣。以6萬蚊價位嚟講，呢種打磨咧已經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今日咧都唔會同大家睇即係呢啲錶究竟有冇咩鍍角打磨啊，有冇做到一啲即係內外角嘅功夫，咁呢啲咧都唔講啦。咁啊，淨係講個條紋本身靚唔靚嘅啫。咁好明顯咧，呢一個咧係好過 IWC 嘅。咁啊之後咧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勞力士非常之罕見啊！咁啊出咗呢一個嘅 Landdura， 咁啊終於俾透底俾大家睇啦。咁究竟勞力士10幾萬嘅價位嘅錶，咁啊二手價冇得講啦，因為二手價就等於炒價。10幾萬嘅勞力士唔需要有啲乜嘢認證，究竟做到啲乜嘢效果俾大家呢？如果以一個好嘅日內瓦條紋嚟講呢，條紋應該係柔和嘅，咁啲光掃埋去嘅時候呢，有啲流動感覺。如果啲光移動嘅時候呢，會有啲斷咗嘅位，咁有啲區域呢，突然之間暗咗啊，或者啲反光亂亂地呢，唔連貫呢，咁就為之唔好嘅。如果對比起頭先嗰隻 Roger Dubuis 咧，好坦白咁講啊，呢隻勞力士係輸咗一班嘅。你見到啲光線咧，中間咧係會有啲白線條咧喺度移動嘅。咁啊，呢一啲咧就係即係個打磨做得唔好嘅一個表徵。下一隻咧，我哋要嚟睇咧就係 Royal Oak 嘅 Offshore 啦。唔好理Royal Oak Offshore 係唔係等於 Royal Oak，個機芯嘅打磨功夫咧係一致嘅。
我成日都話咧，如果你要欣賞機芯嘅話，你唔好買自動錶啊！你諗下個舵咁鬼大個，你點睇啫？你睇唔到其實。嗱，雖然咧佢呢一個舵咧上面有少少雕刻，咁啊成個感覺係靚啲嘅，咁但係你話要去欣賞嗰啲條紋咧，其實基本上你唔係好睇到。嗱，比起勞力士咧，你見到佢移動嘅時候咧，中間係冇咗嗰條白線條嘅。買隻 offshore 話要去睇透底咧，其實都係嘥氣嘅。點解咁講呢？講真，佢就係中間一個夾板，跟住上面做下啲日落亞條紋就算。你話係唔係好靚呢？我覺得就算有幾靚都好，一定唔夠大夾板咁靚嘅。咁同埋啲條紋叫做合格咯。之後我哋一跳咧就跳上去朗格啦。嗱，好明顯朗格咧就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你睇到咧好似一個海浪咁樣一層，然後咧移動去另一層。仔細睇咧，完全係冇火粒感嘅。唯一可惜嘅係咧，其實咧透過鏡頭唔係好睇到嗰種柔和嘅感覺啊。你可能會覺得，喂，睇落去咪同 IWC 嗰隻差唔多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睇到實錶嘅話咧，你會發現係冇咁刺眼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咧就絕對係唔講落唔落鏡啦。如果落埋鏡咧，你見到咧佢嗰啲刀痕咧係好綿密嘅。其他嗰啲咧，如果落鏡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係即係明顯係一刀一刀切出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朗格做得比較好嘅地方。咁啊，我哋試下咧拎隻朗格同隻 IWC 嚟對比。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喺邊度呢？大家咧不妨咧抱住一句説話去睇呢兩隻錶，就係差之毫厘，謬之千里。工藝高低就係存在喺一啲好細微嘅地方。如果你話咧呢兩隻錶，喂，唔係我睇落去咯，個亮度咪差唔多嗱，咁好明顯咧就係你唔識睇。俾碗魚翅你食啊，你都以為佢就係碗仔翅。又或者用另外一個比喻啊，用 LED 嘅燈同埋用燈泡咧，嗰種光嘅感覺都係唔同嘅。咁如果你夾硬要話，喂，唔係喎，用燈泡都有光啦咁樣，咁我都冇辦法。咁啊之後咧，我哋睇埋呢一個嘅 FP Johnson 啦，咁啊已經係去到8萬級嘅二手價。當然，如果你計翻 retail 嘅話，佢只不過係廿幾萬啦。我覺得咧比起朗格咧個差別係細嘅，但係咧我覺得 FP 咧係好啲咁多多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你見到佢移動嘅時候咧，去到某啲位咧，佢係完全平滑嘅，可以做到中間嘅嗰個區間咧係可以接近若隱若現嘅程度啊！唔知道鏡頭前嘅你咧會覺得 FP 靚啲啊，定還是係朗格靚啲咧？我哋不妨咧拎兩隻錶嚟做對比，咁啊大家細心睇睇。我自己覺得咧係非常之接近嘅啦，但係如果你係追求柔和感嘅話咧，我覺得好似 FP 係略高一籌。兩者嘅細緻度係差唔多嘅，啲亮位同埋暗位過渡咧，兩者都係好順滑嘅，咁就唔會話完全係好似咧一條死線咁樣界開啦。每道紋嘅距離都好一致啊，方向好穩定啦。節奏上咧唔會咧忽然有粗啦，或者忽然變密咁樣啦。咁啊都好接近啊。其實兩者我覺得我好難分辨，唔知大家點樣睇呢？今集咧就有一次我介紹咗由3萬蚊左右咧去到8萬級數嘅錶。當然如果計翻 retail price 嘅話咧，最貴應該係隻朗格。跟住第二咧係 AP。好啦，咁啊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有乜嘢意見咧，不妨喺留言區嗰度討論。呢度 HK Take Your Time啦。如果大家想買錶、揾錶、寄賣手錶、維修手錶，記得揾我。咁我哋咧下集再講。拜拜。